你有冇諗過你只需要伸出10隻手指頭放入呢個儀器裏面咧，咁唔使1分鐘你就可以咧了解到你全身嘅健康狀況啦。當情緒壓力咧，甚至乎你嘅潛藏嘅問題都仲未喺身體度出現嘅時候咧，其實你嘅能量咧已經出現緊一啲變化噶啦。咁提醒緊你咧，身體將會有啲狀況發生喎。其實手指啊係會連結去到我哋嘅經絡啦，去到我哋嘅脈輪啦，以及去到全身嘅。咁而家咧，你就可以透過一個先進嘅科技啊，GDV 能量檢測，咁就可以睇到你嘅能量場嘅情況啦，提早發現身心未病時發出嘅信號，咁令到你可以提早發現、提早保健啦。我係你嘅能量檢測師阿波。咁其實 GDV 嘅全名咧叫做 Gas Discharge Visualization，即係人體氣能掃描啊。咁其實就係透過測量10隻手指頭裏面嘅精微嘅能量咧，去做一個攝像嘅顯影分析啊，從而咧就會評估出我哋嘅身體嗰個能量分佈啦，同埋個健康狀態啦。咁事不宜遲，我哋睇下裏邊嘅 GDV 嘅一啲詳細嘅內容啦。咁其實 GDV 咧可以睇到嘅嘢咧係好多嘅。咁其中我哋而家介紹幾一個我哋常會睇嘅頁面啦。咁呢一個頁面咧係講緊咧，其實 GDV 會為你平時有6大範疇去打一個分數啦。例如呢個係同運動有關，呢個同環境有關，呢個同睡眠有關。咁例如以呢個人嚟講咧，見到呢度有個紅圈圈啊，即係咧呢個人啊個環境嗰個分數咧係唔合格嘅。咁所以呢個要特別要留意咧，就係屋企自己個環境嘅保護啦。例如可能佢要留意下佢自己瞓覺嘅時候有冇熄 WiFi 啊，有冇話電話其實放喺床頭去瞓覺啦。因為呢一啲咧電磁波都會好干擾佢個環境能量。咁如果佢發現有呢啲情況咧，咁佢熄咗咧，咁可能嗰一排嗰個環境能量就會提升翻嘅啦。好，咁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講緊咧嘅人有一個能量場啦，我哋睇唔到，但係會包圍住我哋。咁樣咧，以呢個人為例咧，你會見到佢呢個位咧，個能量冇咗，好似穿咗個窿咁。咁其實咧，個能量穿咗咧，代表住呢個位置好容易被其他能量干擾啦。同一時間代表住嗰度嘅能量有一啲問題。咁其實我哋咧喺 GDV 好好啦。我會睇到其實呢一度個缺口其實係同右邊嘅腎嘅能量有缺口係有關嘅。咁其實如果喺能量嗰度咧，腎可以解腎氣啦。咁所以咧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會可能會介紹翻呢個朋友仔去教佢一啲固本培元嘅一啲功法啦，去提升翻佢個腎氣嘅能量啦。好，咁跟住啦。呢一個咧就係講緊呢個朋友個脈輪嗰個鋪排啊，佢嗰個左右平唔平衡啦。咁以呢個人為例咧，佢嘅喉輪啦同臍輪咧都比較係偏埋咗去左邊嘅。咁其實每個脈輪咧代表一個意識嚟㗎。咁樣咧，臍輪咧係講緊同原生家庭嘅關係啦。喉輪係講緊你可唔可以好好咁表達緊自己啦？咁呢個人可能要比較要留意翻啦。佢可能喺原生家庭唔可以好好咁表達到自己嘅睇法或者情緒啊，有一啲家庭唔和諧嘅狀況出嚟。咁所以 GDV 咧就可以令到你去睇翻自己會唔會日常生活有一啲問題，令你提早察覺，而且去處理翻啦。係例如佢可以多啲留意下佢嘅情緒表達啦。咁呢個人好，咁其實除咗頭先以上我講3個頁面之外咧，其實 GDV 可以仲可以睇到啲咩咧？睇到你嗰個壓力啦，你嘅 mental 壓力大唔大啦？可以睇到你嘅內臟平唔平衡啦，個能量，亦都可以睇到咧你嘅經絡嗰個能量係咪一個正常運作嘅？係啦，咁我哋咧而家GDV 嗰度咧，我哋就睇到呢度先。所以總括嚟講咧，GDV 能量檢測咧
係可以令你提早咁樣發現啊，你身體裏面隱藏嘅能量失衡啊，同埋及早可以令到你去調整呢個身心靈，預防問題嘅發生，令到我哋可以及早揾到方法去令到我哋嘅身心靈到最佳嘅狀態嘅。所以如果你想了解自己更多咧，每個人咧都值得你去試，起碼試一次做 GDV 嘅喎。咁咧，如果你都有興趣咧，就請你立即去登記去體驗啦。